今年暑假我哋唔去日本，而係去咗雲南省9日，由深圳機場出發去昆明、大理、香格里拉，最後去麗江，然後由麗江飛返去深圳。所謂貴人招風雨啊！我哋出門嗰日正正掛起黑色暴雨警告，因此航班大受影響。我哋終於起行啦，可以咧去登機。呢班機咧已經遲咗差唔多2個鐘頭，影緊你哋啦！我影住你啊！我哋而家上到飛機啦。呢度係食傳統嘅雲南菜，餐廳環境非常唔錯。1樓係庭園式，2樓係包廂，環境優雅，古色古香。我哋可以品嚐到雲南嘅特色菜，例如氣鍋雞、雞翼鮮嫩，湯汁鮮美；牛肝菌飯味道濃郁，香氣十足，食落去啖啖牛肝菌味。陳蔥水醃菜拌大燒係必點嘅一道菜。大燒即係五花腩，佢個皮炸得非常之鬆脆，油香爽口，一啲都唔覺得膩，好值得推薦啊！呢個花花真係好食啊，外皮脆脆嘅，裏面淡淡嘅甜味，超級香啊！總括嚟講呢間餐廳每道菜都有每道菜嘅風味，而且佢個味道啊、辣度都非常之適足，好適合我哋香港嘅朋友嚟試下嘅。好啦，我哋食完晚飯啦，咁咧我哋就喺呢間國日春嗰度食飯。喺正話間餐廳行出嚟，大概10分鐘到，咁咧一定要順路參觀埋呢2個牌坊啦。我哋就係住喺呢個酒店啦。歡迎嚟到昆明，我哋第一晚住嘅酒店。咁入嚟左手邊，你係見到個洗手盆啦。我哋有道門啦，睇下先。呢個就係廁所加浴室，清潔度都幾滿意。係雙床房啊！中間有個夾板喎，我哋可以有啲私隱度。佢嘅床尾呢，有張梳化啦、電視機啦，有個水吧啦，又係咩景色呢？哦，我哋呢邊呢係望街景嘅，咁樓下係停車場，有梳化仔啊、茶几啊咁樣啦。走漏眼有通山板啊遮喎，設施幾齊全喎。看到又有。住呢間酒店嘅好處呢，就係有宵夜食啦，同夜晚呢有啲米線啦，仲有啲包點。另外一邊呢，就有啲糖水啊咁樣嘅，供應呢到夜晚嘅11點嘅。昆明石林風景區係一個典型嘅喀斯特地貌聞名嘅景區，由大小石林、古石林、長湖、大疊水等景區組成，被譽為世界喀斯特嘅精華大自然雕塑嘅博物館。呢度有奇峰異石、溶洞、湖泊咁景區，影相非常之好睇㗎。喀斯特係德文嚟㗎，呢個係一個專門嘅術語，係指碳酸鹽岩中各種溶蝕作用同溶蝕現象。喺中國，我哋仲會稱為岩溶添。好似個獎杯咁樣。阿斯瑪係雲南彝族薩尼人，傳說係一位美麗善良、不畏強權嘅姑娘。中間呢個就係阿斯瑪嘅美女啊！要想像下，佢係打側面望住我哋嘅。我哋去咗蓮花池，佢個石頭係似蓮花。
呢間餐廳喺石林景區電瓶車嘅終點站，一落嚟呢，就係見到呢間僑香園啦，環境都唔錯，都幾乾淨。呢度嘅過橋米線味道真心唔錯，一份米線裏邊配菜好多嘅，有火腿啊、肉啊、各種菇啊，湯底呢係雞湯底嚟嘅，非常之好味啊！我數咗大家先，齊唔齊嘢啊？使唔使再嘢要加？齊啊！呢間係製銀，揼緊啲銀。嚟到昆明老街，不妨去參觀下葉耳嘅故居。而家嘅國歌《義勇軍進行曲》就係佢寫曲嘅。呢首歌喺1935年面世，最初係電影《風雲兒女》嘅主題曲，其後就被選為國歌啦。葉耳創作過幾十首嘅革命作品。喺1935年，佢收到田漢喺獄中寫嘅《義勇軍進行曲》嘅歌詞，為其譜曲。其後佢為咗逃避國民黨政府嘅追捕，逃到日本。可惜咧，喺1935年7月嘅時候，佢喺日本游水遇溺身亡，年僅23歲，非常之可惜。嚟到雲南，我哋一定要嘗一嘗佢嘅菌子火鍋。店裏邊中間仲有個庭園，好似入咗森林咁。呢度嘅菌非常之新鮮，佢哋嘅湯底係用土雞加入松茸、羊肚菌熬製3個鐘，所以咧就非常之濃郁，好飲㗎。烏雞好大牙，最特別咧就要試下佢金刺身，好似咧食緊花膠咁，非常之滑啊！我哋今日嚟食火鍋，呢個係菌火鍋，西到滿台都係啊！我哋已經食醬嘅湯尾，我哋正話將10種嘅菇咧擺晒呢個火鍋裏邊，佢話要蒸13分鐘先至可以食嘅，咁嚟計緊時㗎啦。擺落去啦，又擺晒落去食住先啦，不如食咗啲菇先啦。食住啲菇先啦，要食下啲原味啊！我食下啲原味先。咁但係幫下先。我哋一個菜，呢個係菜，呢度有2款菜，知實嚟講。我哋係未食過菜嘅，我哋係未食過。呢個牌坊嚟嘅喎，有刨冰喎，刨冰，我要食刨冰。今日係第3天，我哋第一站嚟到大理，我哋搭咗啲電瓶車上到嚟呢個叫崇聖寺啊。崇聖寺係位於大理古城，係大理國時期嘅皇家寺院。呢度東臨洱海，西靠蒼山應樂峰，風景非常之優美。終於行到呢個大雄寶殿啦！
咁我哋咧都要祈求我哋今次嘅行程順利，身體冇問題。三塔就係崇聖寺嘅一部分，如今看到嘅寺院已經係重建嘅，已有過千年嘅歷史㗎啦。我哋喺海邊行入少少咧，係有條步行徑嘅。咁隔離咧就好多人泊晒啲單車喺度啦。主要都係泊啲單車喺度咧，方便由呢個 S 灣度嘅。哇！好多人行出去海邊喺啲樹底影相喎。我哋嚟到呢個洱海啊，一個度假勝地。但係咧，我哋今日嚟到，哇，周圍都係人，仲有好多人踩單車或者電動單車，基本上咧行都好難行。本身我哋諗住飲下咖啡嚟呢度 hea 下，見到咁多人，真係大煞風景啊！如果知道咁多人咧，我一定咧唔會去呢一度 skip 咗呢個行程，慳翻啲時間噶啦。行過見到呢間鮮花餅，即場烤嘅喎，真係新鮮出爐。我哋喺度急不及待買啲嚟試下，5蚊一個，我哋買啲嚟試下啦。哇！佢出邊有好多玫瑰花瓣喎。我哋嚟食晚餐，嚟呢間叫藥水三千餐廳咧就喺三塔寺嘅附近，呢度環境非常唔錯，有包廂，中式嘅建築，庭園有涼亭，水係環繞住嘅，中間有個拱形嘅建築，帶有啲現代感。喺呢度用餐啊，心情都會更加開心噶。呢道菜係一道冷盤嚟嘅，係將啲藍莓醬醃製咗鵝肝之後，拌埋啲生果一齊食嘅。咁樣食呢，嗰啲鵝肝就好清新，唔會覺得辣啦。牛湯鍋嘅牛肉已經煮熟噶啦，食嘅時候只要喺嗰個湯底度滾翻熱，就已經好好味啦。牛肉好腍滑，湯底都好好味添。餐廳嘅味道啦，中規中矩啦。但服務上咧嘅細節可以做得足啲，例如咧服務員咧都冇主動同我哋加水嘅。呢一餐咧我哋每人食咗110蚊，都唔算貴。我哋終於嚟到大理古城，我哋而家入城啦！哇，門口已經擺滿咗榴蓮喎。大理古城位於雲南大理白族自治州，歷史可追溯至唐宋時期。係南詔國同大理國嘅古都，古城裏邊嘅街道係用青石鋪砌，白族民居建築林立。如今呢度嘅夜晚已經變成古城嘅夜市市中心，變得非常之熱鬧。呢度有好多酒吧，亦有好多攤檔售賣手工藝品，同時有好多藝人表演，好似呢度漢山市集。充滿咗多元文化嘅街頭氣息。嗱，我哋見到有雲腿，所以入去睇下啦。都話過。我哋有收穫啦，買咗金華火腿、煲湯同埋整火方嘅。嗱，嚟行另一邊城樓啊，五華樓啊叫。呢間酒店咧就係位於大理古城嘅附近，佢建築咧就係獨有嘅白族建築，3房1照壁，即係3合院嘅別墅。大理嘅酒店，一入去咧就見到房間。首先咧，我哋見到係 sofa、茶幾仔，上面有盞燈啦，跟住有2張單人床嘅，就係有啲遙控啊、電話啊、插電嘅設施啦。佢嘅對面就係電視機、飲水嘅設備、廁所啦，因為淋浴間啊，洗手盆就係咁樣噶啦。今日天氣好好喎，好悠閒嘅一日，非常之舒服啊！如果有時間就可以搭船去對面嗰個南詔風情島，
上邊都有好多嘢睇嘅。呢條近海嘅街就係整個古鎮最熱鬧嘅地方啦，因為佢就可以通往去玉基島。呢度被譽為蒼耳第一村，保留咗千年古漁村嘅白族民居風貌。沿住呢條樓梯向下行，喺個崖邊嗰度，你就會經過呢個金龍洞，再一直行落去，你就可以見到知名中國舞蹈家楊麗萍用千萬打造嘅月亮宮同太陽宮。你呢可以參觀㗎，不過首先就要喺網上預約。有晒落去嘅，其實完全冇技巧。有㗎，係啊，會護住㗎，係嘛？咁勁嘅，咁快嘅？在人同心其利斷金。味道如何咧？好少酸，好少酸。係嗰隻榨菜嘅酸。細佬，你食咩口味啊？啱唔啱你食啊？呢個口味極度啱啊！好啦，風花雪月嘅菇啦，純粹係個料多少少啦。佢個菇啦，但係咧，我哋發現咧，其實我個風花雪月咧，其實咧同佢一樣，只不過佢仲多咗個菇咁解嘅啫。鹹第三個。係食到種菇味咯。啱唔啱你口味咧？今日 OK。個試味啦，飯花先。個湯都好鮮甜，唔係太鹹。嗱，食下啲麵先。啲麵好有彈性啊，好有咬口啊，同埋都滑。好味。呢日嘅行程我哋未完㗎，我哋將會去香格里拉，期待下一集再見，拜拜！大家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，下條片見。